覺得頸後邊多咗忽肉，你係咪成日都耷低頭玩手機呢？嗱，有捉到啦！今日我哋會針對呢個問題介紹幾個改善嘅動作。首先，我哋會用泡沫足放鬆我哋嘅胸同埋背，可以慢慢伸展，或者好似我哋咁樣慢慢活動，打開我哋胸嘅輪廓。第二，利用按摩球按摩我哋嘅胸肌同埋肩部前面嘅肌肉，解決咗圓肩嘅問題，膊頭同埋胸就會打翻開，圓肩嘅問題都會即刻改善咗。跟住就到訓練嘅部分。呢一個動作可以針對我哋嘅肩胛骨去到做訓練，瞓喺度亦都可以更加好感受我哋嘅背部。第二個動作我哋會選擇做 scapular push up， 咁喺呢度我哋會用咗橡筋帶增加阻力，盡量嘗試將我哋嘅背脊推高，強化我哋嘅前腳肌，同時間記得穩定我哋嘅 scapula。咁當然你都可以選擇唔用橡筋帶去到做。第三個動作同樣都係一個肩胛骨穩定性嘅訓練。呢個動作有少少似 neck pull down，最主要都係訓練我哋嘅肩胛骨夾背，感受一下我哋背部嘅發力。當然對於新手而言，你都可以選擇唔用健身球，又或者唔用棍都可以嘅。最後一個動作係 face pull， 將繩拉去你嘅面嗰度，手踭向後打開，同時手臂向後旋轉，好好咁活動到你嘅旋轉肌群。另外，我哋都為大家準備咗一份文章，針對富貴包嘅改善同埋成因。只要你喺下邊 comment 富貴包，就會即刻 send 俾你。除咗富貴包問題之外，如果有其他問題，歡迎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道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片，都歡迎你 subscribe 我哋同埋 like 呢條片。